咁我哋依家就已經入到咗重慶大廈啦。我哋睇 OpenRice 就話佢係1樓嘅，咁應該喺呢度行就會揾到啦。係 OK， 係。唔係，哇！好進擊啊！呢度啲 sale。Next time. 好啊好啊，next time，好。OK。哦，佢話喬寶寶同 Miwa 都嚟食過。啊！一心帶大家嚟試呢間，最後可惜摸門釘啊！咁啊，啱啱上網睇咗《牧羊少年》喺附近，唯有食《牧羊少年》咯。你睇下幾多呢啲鋪頭？啊！終於到啦！有 tea menu 喎，下午茶喎。我哋依家3點呢，啱啱好就可以食到。下午茶餐牌主要都係一啲輕食，好似有小食拼盤、煙三文魚薄餅、一個蛋嘅三文治啊、炸雞翼、番薯條呢啲等等。咁佢另外仲有甜品嘅，價錢大概由58去到78蚊都有，每個餐都送飲品嘅。咁佢哋呢度嘅 lunch menu 呢，就有6款主食嘅，圖文並茂啊嚇。咁就有意粉啦，有一個紅酒燴牛面肉啦，個 burger 啦。另外呢，佢哋亦都有 all day breakfast 嘅，咁全部呢跟餐都有嘢飲送，我覺得呢一點係幾好嘅，即係起碼令到嗰個餐覺得抵咗先。係啦。嚟到呢度呢，俾人一個好 chill 嘅感覺。本身個心情唔係幾好嘅，因為食唔到啊，想食嘅 Paul's Kitchen， 但係依家都慢慢放鬆翻落嚟。咁落咗單之後，約莫1分鐘，餐湯已經嚟咗啦。頭先問咗佢哋今日嘅餐湯呢係椰菜花煙肉啊，係一個我未曾飲過嘅西式湯嚟嘅。可以見到佢一粒粒呢，應該係打碎咗嘅煙肉喺入邊啦。咁佢個湯都幾結身嘅，係啦。見到個匙羹都好掛湯。我哋而家試下個湯先。好特別啊！雖然呢，佢個樣呢咪好似一個比較傳統一啲嘅西式嘅湯啦，但我一飲落去呢，佢嘅味道係帶俾我日式嘅感覺。鹹鹹地呢，我飲到一啲類似煎魚、木魚嘅味道啊。咁同時亦都飲到椰菜花味好濃嘅。佢個鹹度係幾夠嘅。咁至於啱啱都有講啦，佢嘅稀結度呢，就係啱平時飲呢個忌廉湯嘅質感。我哋嘅餐飲已經嚟咗啦，係一杯好靚嘅水果茶啊！咁呢，佢就係用一個類似裝雞尾酒嗰啲 cocktail 杯裝住啦，就可以見到佢上面有一個橙。呢一杯水果茶呢，係呈肉肉地、粉粉地色咁樣嘅，係啦。一攪佢就跌咗落去啦，個橙。飲落去好清新，係飲到呢有幾種水果呢溝埋一齊，佢有橙嘅香味啦，佢係有嗰個橙皮嘅果香。除咗橙之外，佢入邊仲有一嚿西柚浸住咗嘅，飲落去層次好豐富，亦都覺得好清新。咁我哋首先叫呢一個係下午茶嚟嘅，就係煙三文魚牛油果炒滑蛋嘅多士啊！
我睇落似一個潛艇咁樣啦，而且都好大份啊，所以其實都唔可以話佢係輕食。咁佢好貼心咁樣咧，俾咗一把刀仔我哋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切開啦。呢一個包嘅賣相，我會用完美去形容。除咗佢嘅滑蛋炒得好靚，鋪滿晒喺個包上面，醬卜卜，牛油果切得好均勻，顏色亦都睇得出好新鮮。至於個包，餐牌寫咗呢一個包係由 Bakehouse 整嘅意大利橄欖油麵包，成個包咬落去係十分之軟熟嘅。主要原因之一就係因為佢炒蛋真係炒得好綿，蛋嘅份量夠多，做到好 creamy 嘅口感啊！上面嘅牛油果都好軟滑嘅，食落去簡直就好似將啲牛油果醬直接擺入口咁樣啦。你一合埋個口嗰下呢，佢就喺呢個口腔嗰度溶晒。第三就係佢嘅意大利橄欖油麵包，食落去係比一般嘅包更加軟熟嘅，中間大部分位都係軟腍腍，好鬆軟，食到去邊邊位嘅時候就稍為有少少香脆嘅感覺，亦都食到麵包香。成個包最香嘅其實就係佢面頭嘅煙三文魚，嗰個煙燻香好濃郁，令到成個包都升華晒。Cheers！ 哎呦，餐碟開到咁多間分店係有原因。聖誕節仲有2個星期就到，大家買咗聖誕禮物未啊？未就啱啦！今年我哋出咗一啲好可愛嘅薑餅豬仔，一盒仲有2個味，另外仲有聖誕樹手工曲奇，睇下個絲帶包得幾靚，同埋聖誕3合1暖心禮袋，一袋入邊有齊3個驚喜，有曲奇餅啦，有雜錦雪花酥，仲有一支玫瑰花茶。有興趣嘅可以嚟觀塘或者撳入下邊網站。預祝大家聖誕節平平安安。而家試下第2個嘢食啦。呢一個咁豐富嘅餐，成為118蚊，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呢？食咗先講。哇，仲係熱辣辣啊！拎上手嘅時候，咁我叫呢一個呢係比目魚嘅漢堡啊。咁佢話咧，呢一個漢堡嗰個包呢係 Bakehouse 嘅奶油漢堡嚟嘅。我哋見到呢一個比目魚上邊呢淋咗一個塔塔醬啦，上面滲咗少少香草嘅。見到佢唔係平時嗰一啲現成攞貨嘅魚柳嚟嘅。佢係真係有魚嘅魚皮喺度㗎。另外呢一款應該係番薯條，番薯條每一條嗰個長度都好長，拎上手感覺好脆。呢個就係佢話喺 Bakehouse 嘅奶油漢堡，我都見到佢個包嘅光澤啊，嗰個令立立嘅程度真係同出邊嘅包好。你有冇見過一個漢堡包係咁樣嘅？好均勻嘅顏色，後邊就係一個白麵包啦，佢冇幫佢再搽牛油。你見到個漢堡底下會有一啲椰菜啦，同埋有芝士嘅。咁我諗佢將呢一個包嘅面頭擺開呢，可能係想我試下就咁食 Bakehouse 嘅包係咩感覺。佢個包好輕身，有少少似甜餐包嘅味道，係香香甜甜咁樣嘅。好，我哋依家連埋嗰個魚柳一齊食啦。我自己都係中意得一層包咁樣食，淨係個底有包就夠。有食緊 fish and chips 嘅感覺，佢嗰個魚柳呢，嗰個嘅新鮮程度啊，肉質嘅香啊，佢嘅魚肉我會覺得係幾滑嘅，比想像中嘅味道較為淡啊。我覺得可以落多2粒鹽，因為佢始終都厚，如果多2粒鹽就會再香少少。但可能佢係追求一個健康。佢嘅魚柳係即叫即炸嘅，咁所以食得出好香脆啦。入面嘅魚肉肉質都好嫩滑，食落去幾鮮甜。
而且食到比目魚魚油滲出嚟嘅魚香。總括嚟講就係絕對值呢個價錢。攞開咗第一層包先至食到塔塔醬嘅味道。佢呢個簡直係魚柳包界嘅天花板啊！我終於知點解可以吸引到咁多人嚟食。至於佢跟餐配嘅番薯條，份量俾得好多，好足夠嘅，亦都炸得香脆。不過我又覺得唔算係好香番薯味，而且番薯條比薯條結實好多，所以我食幾條就已經覺得係有晾住個胃嘅感覺。不過我就幾欣賞佢嗰個酸味味嘅檸檬蛋黃醬，食落去酸酸甜甜，亦都食到蛋黃香，我幾中意。總括嚟講，今日呢間牧羊少年咖啡館我都係幾滿意嘅，雖然價錢係中等甚至偏高少少，但係佢嘢食嘅水準係幾唔錯㗎。同朋友仔出街食飯嘅話，可以揀下呢啲餐廳啦。今條片又去到呢度，希望我下次再去 Paul's Kitchen 唔使摸門釘啦。